韋家輝、劉青雲合作嘅電影點會有出錯㗎？今日要介紹嗰套電影就係《神探大戰》，喺內地咧就收超過7億嘅票房，喺香港票房就慘淡啦，1600萬，算係差㗎啦。除咗劉青雲之外，話其他明星陣容都唔弱㗎喎，有蔡卓妍、阿 sa 啦、林峰、李若彤、陳家樂、湯怡同何佩瑜添。演員就有新有舊啦。呢套片呢就冇咩冷場，由頭緊張到落尾，槍戰啊、爆破啊等等鏡頭都好厲害嘅。但係冇撈亂喎，因為以前劉青雲飾演嘅嗰套神探同呢套呢就冇咩關係嘅，冇關聯嘅。上一部神探當然亦都係經典之中嘅經典啦，但係呢就兩種唔同嘅電影風格，即係緊張就緊張，但係就冇咩槍戰場景嘅。呢套電影呢，暫時我睇 YouTube 呢就冇嘅。其實係有嘅，但係要俾錢咯，就冇免費嘅。如果你哋有訂住啲大嘅串流平台呢，有個叫 Plus 嘅就有得睇噶啦。例牌都要講講個故事內容嘅。喺嗰段時間呢，就發生好多連環兇殺案，咁兇手呢，仲要串到呢，就留低啲檔案編號啊，亦都會留低自己嘅綽號，就係神探啦。咁我哋嘅男主角劉青雲呢，亦都係神探。但係咧，因為患上咗精神病，所以咧只係屬於前神探，就而家被免咗職嘅。警察隊伍咧，亦都有一組叫做神探嘅特別偵探去查呢單案嘅。當然佢哋嘅料數就唔夠，所以最後尾都要請呢個劉青雲幫手啦。咁呢套電影入邊講所有嘅嗰啲香港命案咧，都係真實發生過嘅。如果你哋有聽過呢啲案件，咁睇呢套電影嘅時候咧，就會感覺更投入嘅。主要劇情咧就係講呢個劉青雲咧就係協助呢個阿 sa 同埋林峰咧去查案，但係喺查案之中咧就撲朔迷離，好多謎團咧就搞到你3個人咧就都互相猜忌，都唔知邊個係正邊個係邪。後來發現啦，可能咧呢啲命案咧係自己有做嘅，即係警察啦。好，咁就唔劇透太多啦。你哋有興趣嘅就好好欣賞呢套電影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喺啲好出名嘅串流平台就可以睇到啦。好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個4部曲啊。好多謝晒你哋，拜拜咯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。多謝晒。